先生、小姐，你哋好，請問我來辦乜嘢呢？我哋愛申請提示謄本，請問上相，我想中。莊先生你好，請坐。請問你申請愛做乜嘢用？我哋辦理農保嘅生育給付申請，愛附設謄本。老家寶農體嘅提示謄本，呢篇有2筆資料，係愛申請你隻提團嘅謄本呢？你就係用呢筆農業用體去參加農保？我哋冇乜嘅確定，請問係唔係做得2筆共下申請？好，2筆都申請。請問莊先生，你係所有權人嗎？我係所有權人，冇唔錯。請提供人呢老身份證，我將資料登錄落去。請等一下，生日呢有幾大咧？滿月了，恭喜！俺有一張20個人，總共40個人。你係小幾？新夢，新夢，強順行。